便講一句說話，一個動作，然後反反复复諗佢係咪唔中意我係咪有啲咩做錯咗，好容易自我懷疑、緊張，成日擔心自己冇做好一件事，或者俾麻煩人，好中意同人做比較，覺得自己好多地方做得唔好，專注力差，容易心煩氣躁。遇到唔好嘅事發生係好難放低，呢一啲簡稱就係焦慮同內耗。我以前好多年都係呢個狀況，而家嘅我啦已經唔會再 care 啦，又或者因為人哋嘅反應而影響自己。Hello， 我係歡迎翻嚟精緻女生研究所，呢個頻道係專講女性成長。如果你想學變靚、變有錢、變幸運、變自信，成為一個走路大風嘅女仔，就記得訂閱啦。當你係好容易內耗、高敏感、焦慮不安，就係好容易心累啊。基本上你每日冇做過啲咩，你都會好攰、冇精神、專注力低。呢一種狀態唔單止降低我哋嘅幸福感，仲會阻礙我哋工作嘅效率同能力。今集我就會結合我自己多年嘅經驗啦、心理學知識啦、能量清理，去同你分享我係點樣降低我呢一個內耗嘅性格。先來講，其實點解你會內耗？一、過度思考，成日諗嘢、亂諗嘢。有一個名詞叫做反錯啊，思維反錯。簡單嚟講就係你會一次又一次反反复复消極地去諗呢件事。最恐怖嘅地方係因為你反覆去思考呢件事，就會令你跌入一個惡性循環，一個小問題變成你一個好難放低嘅負面情緒，然後又會放大呢一個問題，最後明明係一件好小嘅事，俾你諗到係好大件事。過度思考通常係同我哋認知扭曲有關。簡單嚟講就係你放大咗一件事嘅影響，例如你被分手，你就會覺得我呢輩子都唔會再遇到一個咁樣嘅人啦，又或者普通接到一個客嘅投訴，彷彿咧你會冇咗份工咁，用一個好負面嘅情緒去看待，然後變成係事實。你覺得人哋討厭你，你就會認定佢真係討厭你，又或者你覺得你男朋友有嘢瞞住你，於是你就會越嚟越懷疑佢。第二，習慣性否定積極嘅事，即使你件事做得好好，其實你而家份工好好，你係一個專業人士，但係你都唔會去相信自己，覺得呢啲只係好彩係運氣。有人讚你中意你，你會覺得佢唔了解我啫，佢客氣啫，所以先咁講。又或者明明唔關你事嘅嘢，你會將個錯擺喺自己身上，可能你父母係控制型嘅父母，強加佢哋嘅個人意願期待喺你身上，你會覺得我唔跟佢就好似係我錯咁。佛學對於焦慮嘅解釋係好貼切嘅。佛學話焦慮係我哋對於無常嘅抗拒。你諗下，你嘅焦慮一定係你控制唔到嘅嘢，但係你好想控制佢。呢一個時候就會產生到焦慮嘅情緒，因為你想控制一件你根本控制唔到嘅嘢。心理學家胡特講過一句說話，我係好認同嘅。心理健康嘅核心係你去擁抱人生嘅不確定性。過度嘅自我否定啦，亦都係非常唔健康㗎。我講緊嘅係同自己嘅關係。如果你用你而家嘅生活狀態去預測你嘅未來，失敗一次唔等於你永遠都失敗。即使你而家係一事無成，唔代表你人生一直都會係一事無成。可能你過咗30歲，但係仲未達到你想要嘅目標，未過到你嘅生活，但係唔緊要㗎。我相信你諗翻10年前，你一定係比起10年前已經變成一個更好嘅人，係咪？第二，過度嘅自我苛刻。我哋有一種人啦，完美主義者，對自己要求好高。呢一種人咧，有個特點就係佢對自己係好苛刻嘅，入邊好似住一個好嚴厲嘅法官。呢一個法官無論做咩都會唔滿意你，佢唔會俾你休息，不斷要求你提高標準，不斷去挑剔你、攻擊你，有咩地方做得唔夠好。呢一種嘅過度自我苛刻，同原生家庭有好大嘅關係。你會被你嘅父母植入咗一個信念，就係我必須要係一個好優秀嘅人，我先係值得被愛。我就係咁樣嘅家庭長大。想要擺脫呢種內耗焦慮，我總結咗幾個方法，你可以試下。第一，有意識地加深對自己嘅覺察，去觀察分析自己內耗嘅原因。呢一個係非常重要嘅步驟。好
好多時焦慮內耗，我講過就係嚟自於內心嘅創傷，例如缺乏安全感啦，過去嘅失敗經歷。透過你覺察你每一個情緒嘅過程，就係療癒嘅開始。攞人哋唔覆你信息呢件事做例子，如果有人企個鐘唔覆你信息，你就會開始好疑惑嘅話，可能你就係自身缺乏安全感，特別係另一半。通常呢一種人啦，都係因為細個冇得到足夠嘅認可接納，冇得到一種好即時嘅回饋，導致人哋一唔覆你信息，你就會開始自我攻擊，諗緊點解佢唔覆我信息啊？係咪我有咩問題啊？咁樣，但係其實可能人哋真係只係咁啱唔得閒，特別係另一半都係嗰句，你會有好多嘅小劇場發生。第二，學識接受無常，允許一切事情發生。當你唔允許事情發生嘅時候，你覺得好多嘢冇按照你嘅期待去進行，你就會覺得好痛苦。相反，當你願意接受呢個世界好多嘢，你就可以控制唔到，你可以用一個平常心去看待事情不如意，你就會覺得舒服。允許一切事情發生就係接納嘅最好方法。允許你嘅收入啦、愛情關係、事業、友情、家人，甚至你嘅性格，當你能夠接受，你嘅內心就會得到平和。同埋就係遇到問題，第一個反應唔好去抱怨，唔好埋怨，唔好覺得自己好黑仔。第三，行動就係對抗焦慮最好嘅方法。好多時焦慮就係源自於你諗太多，做太少。有啲人每日重複一樣嘅行為，但係期望有唔一樣嘅結果。你想改變結果，有效嘅做法就係改變你嘅行動，去行動，將個注意力放翻喺嗰啲可以透過自己努力去改變嘅事情。例如去思考我今日有咩時間可以睇書呢？我點樣可以培養到做運動嘅習慣呢？分享一個思維法，就係二進制，做定唔做。例如開始做運動嘅，好，跑100米就叫完成，跑10分鐘就叫完成。想開始睇書嘅 OK， 我睇5分鐘書就叫成功。唔好去糾結點樣開始，做幾耐，做完會有咩結果，淨係要去諗點樣開始做。將思考嘅步驟有咁簡化得咁簡化，因為你越諗，你只會越唔想做。第四就係調整好你嘅環境，遠離嗰啲令你內耗嘅原因。你諗下，通常我哋內耗或者做唔到決定，好大程度就係因為我哋好在乎人哋嘅目光，又或者同他人有關啊。因為人就係群體動物，我哋好容易會受到人哋嘅說話所影響。有啲人會叫你唔好咁做，又或者有啲人唔認同你。嗌你轉工啊，唔好啦，你咪傻噶，而家份工咪好好咯。分手，算啦，關係係咁噶啦，你而家個男朋友咪幾好。我哋會好擔心人哋對我哋嘅評價，對我哋嘅睇法，會好影響到自己嘅諗法同行為。譬如好似我老豆咁啦，其實佢好好嘅，佢有養大我啦，但係佢係一個喜怒無常嘅人，亦都淨係識得揾錢，唔 care 身心靈，唔信肉眼睇唔到嘅嘢。以前成日話我個人好不思進取咯，佢亦都係一個非常中意放負嘅人。我每次同佢溝通相處完咧，我會覺得自己好似俾人揸乾咗咁。如果我唔堅定自己，而且我好渴望得到佢嘅認同，成為佢心目中嗰個優秀嘅女兒，我會好辛苦，因為我會不斷推翻自己，否定自己嘅感覺，同埋去說服自己做我根本唔想做嘅嘢。問題就嚟啦，唔通我跟佢嘅意見，我符合他人嘅期待，符合大眾價值觀去做，就係最好嘅選擇咩？今時今日我做過嘅每一個忠於自己，唔聽他人嘅決定，我從來冇後悔過。如果當年我聽佢講繼續做銀行，又或者唔好同當年佢好中意嘅我嗰個男朋友分手，我諗今時今日我應該係一個已經離過婚嘅女人。仲有佢嗰個不斷放負嘅性格，如果我同佢相處，代表住我一樣要同佢成為一個好憤世嫉俗嘅人。你身邊有邊啲人令你內耗，令你好負能量嘅？嗰啲成日對你指指點點嘅人，記住，你唔需要滿足所有人嘅期待，亦都唔需要令到成個世界嘅人都中意你。拎起被討厭的勇氣。如果一個人要所有人都中意佢嘅話，佢嘅生活一定好攰，因為你係冇辦法滿足所有人嘅期待噶。相反，你願意接受，係啊，呢個世界就係有人會討厭你，你會即刻少咗勁多內耗。學識課題分離，人哋嘅嘢還翻俾人，我哋管唔到人哋點睇，佢要點睇係佢嘅事。OK， 學識接受呢個世界就係有人對你不滿意，咁你就會活得好輕鬆啦。第二就係，其實啦，唔會有人 care 你噶。
你今日去問你身邊朋友、同事、三姑六婆嘅意見，佢哋講完嘅嘢1年後啊，佢哋根本唔會記得佢哋同你講過啲咩。每個人都好忙，自己有好多煩惱，唔會有人真係好 care 你做緊啲咩。你嘅嘢對佢哋嚟講只不過係一個話題，你過得唔好，佢哋亦都唔會為你人生負責任。多啲提自己兩件事，關你咩事同關我咩事，唔好去煩人哋嘅嘢，亦都唔好擔心人哋鍾唔鍾意自己，人哋點諗自己，少啲去諗未來未發生嘅嘢，亦都唔好去後悔自己已經做過嘅嘢。學識專注地訓練自己嘅專注力。好似我頭先講咁啦，我哋嗰啲過度嘅自我要求啊、唔自信啊，其實係同原生家庭有關啦，同大環境有關啦。我哋去埋怨啦，或者去怪責自己係冇用嘅，你只會不斷添加你嘅負面情緒。更加有效嘅係將個注意力放翻喺你可以做嘅嘢上面，學識訓練翻自己嘅專注力，提升自己做嘢嘅質量。當你累積到一個又一個嘅小成就，你自自然然會累積到對自己嘅信心。同你分享一樣嘢叫做演繹嘅權利。我哋會成日過度在意人哋對我哋嘅睇法，係因為我哋將解釋自己行為嘅權利俾咗人。我做咗一件事，人哋覺得我做得好，我就會好開心；人哋覺得我做得唔好，我就唔開心。即係話你將呢件事好定唔好嘅演繹權利俾咗人。當你將呢件事好同唔好嘅權利俾咗人，你就會好容易受人影響。你要做嘅就係攞翻呢一個權利翻嚟。有兩個事實你要去認清，就係我哋要了解一件事啦。如果一個人好中意批評人嘅話，通常呢一啲人都係冇成就、冇能力嘅人。你幾時見到啲好有成就、好有錢、好成功嘅人會去批評人？佢哋都好忙噶，因為佢哋好多嘢去做啊。我淨係煩惱每日嘅生意，我唔得閒理啲八卦咯。所以中意管人嘅嘢、講是講非嘅人，佢哋嘅人生都係冇意義噶。簡單嚟講，就係中意批評人、講八卦、講是講非、關注人生活嘅人，係本身佢哋冇得閒，所以先咁樣做。生活充實嘅人咧，係唔會得閒去在乎其他人嘅生活噶。我處理我眼前嘅嘢都已經好忙。第二就係更加唔會得閒去聽人哋點樣批評我。你睇下呢個世界。公眾人物，佢哋邊有時間每日去碌新聞、碌 IG 睇下人哋點樣鬧佢？其實鬧佢嘅人依然有好多㗎，但係佢唔會得閒理咯。第二就係，當你陷入咗喺人哋嘅批評同意見入邊，只會令你嘅生活越嚟越困擾啊！因為你每日都去好忙咁處理阿 A 唔中意你，阿 B 批評你，阿 C 鬧過你，你淨係處理呢啲嘢都沒完沒了，你只會令自己身心好疲累，同埋你只會睇到越嚟越多對你嘅負面評價。我以前就係一個好出色嘅內耗型人格，亦都會好在乎人哋點睇我。我除咗學識咗以上嘅嘢咯，仲有就係我呢幾年好堅持為自己去做冥想、做靈氣療癒。靈氣療癒唔同普通嘅冥想，我一開頭淨係識冥想、讀肯定句、睇吸引力法則，嗰種嘅正面係好短暫咯，同埋我會時好時壞。我唔係話冥想冇用，但係相比靈氣嚟講，你想皮膚靚啦，冥想就好似搽面霜咁樣，靈氣嗰種等級就係做醫美嘅等級。靈氣可以深入你嘅能量場，釋放情緒印記，從問題嘅根源去做清理啊！我頭先都講啦，其實你個性格唔係因為當下發生咩事，好多時係童年抑壓落嚟嘅情緒，父母對我哋造成嘅影響，令我哋缺乏安全感，睇唔到自我價值，習慣性對自己失望苛刻。所以啦，冥想讀肯定句嘅功效只會舒緩到表面，但係一直令你處於呢一個狀態嘅根源，你根本解決唔到。如果你未聽過靈氣係咩嘅話，簡單嚟講，靈氣就係一個來自日本嘅自然能量療癒技術，透過雙手引導大自然嘅能量，幫助身體情緒能量場恢復翻平衡和諧嘅狀態。你可以諗下，你每日處於一個壓力內耗嘅環境，再加上你嘅內在本身就係一個唔穩定冇能量嘅狀態，容易負面思考，你成個人嘅能量好低㗎。諗好多啦，好易做得唔好，情緒波動。靈氣唔係淨係放鬆，而係由個源頭去釋放嗰啲你察覺唔到嘅障礙能量。我學靈氣之前，我都話我係好容易焦慮啦，特別做 freelancer 唔同打工仔啊嘛。我 keep 住覺得自己冇嘢累積緊啊。就算我今個月揾到錢，我會覺得唔代表我下個月揾到錢。第二就係我脫離咗打工仔嘅時間越長，我會好擔心，如果有一日我捱唔
住又要翻去打工，我脫節咗咁耐，會唔會仲有人請我？內心長期好多小劇場，每日嘅努力係靠逼自己，係用壓力、用恐懼去推動自己，嗰種唔得都要得，令我個人好急躁啦，冇辦法安定落嚟。對於錢同未來都有好重嘅焦慮不安感。而點解我而家變得唔同啦？特別啲人話我有一份鬆弛感，覺得我生活好 chill。其實我生活一啲都唔 chill 咯，一人創業好難好得閒嘅，只不過我嘅感覺令人好似好 chill。所以你問我學完靈氣有咩改變，就係原本嗰種好缺乏力量、焦慮、唔相信自己、身心疲累嘅狀態，變成係有一份鬆弛感得嚟，係好有力量，我好自在同有份安定感啊！唔係再靠恐懼驅動自己，我對於宇宙有一份信任感，我唔會因為眼前一時嘅挫折、成績唔理想就放棄或者自我懷疑。更加大嘅轉變係我對於自己個感知力提高咗好多，同時我亦都更感知到他人。好多時療癒過程入邊，我會好感覺到對方根源嘅問題喺邊，例如佢表面同我講話佢好迷茫，唔知自己想點。我做完靈氣療癒咧，我會發現佢唔係唔知自己想點，係佢唔敢相信自己嘅諗法，佢會將嗰個原本嘅自己好壓抑啊，變咗令我更加識得同人溝通啦。特別係我嘅學生，我嘅療癒個案，我同佢哋嗰份連結，我會覺得好神奇，亦都覺得好有力量。我會感知到能量係真實存在，令我知道我真係做緊正確嘅事情。當然個人都越嚟越快樂啦，生活上比起以前多咗份順利，無論金錢上、物質上，呢幾年嘅經歷，我會覺得好 amazing。話說嚟參加我陪跑嘅學生咧，我同時都會要求佢哋自習我嘅靈氣課程，一啲簡單嘅主題式靈氣，因為除咗我會幫佢做靈氣療癒之外，我想佢哋自己亦都識得簡單運用靈氣幫自己做清理。好多時啦，參加完我嘅陪跑咧，都未開始第一次會議啊，佢淨係跟我學咗靈氣，佢都發現覺得個人舒服咗啦，生活上有好事發生啦，覺得個人平靜咗。明明本身覺得啲同事對佢好衰，最近都好似善意咗，覺得靈氣好神奇。我成日都話噶，你外在嘅所有狀況係你內在世界嘅投射。如果你對於而家你嘅生活唔滿意，你要處理嘅係處理翻自己嘅內在。呢個人狀態好嘅時候，無論金錢、人際、事業，樣樣嘢都會跟住變好。你冇可能喺一個狀態差嘅自己期望得到金錢豐盛噶。我每朝都會用可能大概10分鐘幫自己做靈氣療癒。仲有一個好大嘅好處就係我淨係需要一對手就可以完成。每次做完係明明本身好攰啦，我都有一種充滿翻電嘅感覺。本身個人可能情緒狀態低啊，思緒好混亂啊，做完都會覺得個力量翻嚟自己身上。我個人慢慢變得越嚟越穩定啦，高敏感嘅我呢一種性格特質亦都唔再係我嘅困擾，唔會俾人講兩句就開始質疑我係咪有問題，或者遇到困難好易放棄。我可以做到相對地去中立睇待事情。一個成長型嘅心態，當一個人抗壓力強嘅時候，佢一定係更加容易成功嘅。如果你都係壓力大、容易焦慮不安、內耗、精神狀態低、匱乏感重，喺人際關係中覺得好吃力，好驚同人有衝突，冇辦法保持安定，歡迎你嚟一齊學習靈氣。喺下邊資訊欄有更加詳細嘅介紹。嚟緊7月26、27號都會有我嘅聖火靈氣 Level 1、2嘅國際證書課程，而家已經開放招生。呢一個課程非常適合想建立內在力量、恢復身心靈健康嘅人。透過呢一套已經受到全球認可嘅靈氣療癒啦，結合手位、冥想、靈氣符號各種嘅日常應用，例如空間清理、物品清理、關係清理。你唔單止學識點樣幫自己療癒，而係身心靈多個層次生活質量嘅提升，你會感受到變得情緒穩定、思緒清晰、精神同身體狀態都會提升嘅改變。透過提升自身頻率，吸引更多嘅豐盛同好事喺日常中發生。好，最後整理咗呢一個擺脫內耗6個步驟。第一，覺察情緒，覺察自己，多啲去了解自己而家嘅感受，點解會有呢一啲嘅感受。當我哋睇到佢，你就可以同佢分開。我哋體驗到唔開心，唔代表我哋係一個唔開心嘅人。第二，接受無常，去接納控制唔到嘅嘢。更加好嘅係，你可以去相信凡事發生必有利於我。
講，無論嗰件事喺當下好定唔好，一定係因為帶你去一個更好嘅地方。3、行動，好多人焦慮就係諗太多，做太少。4、調整你嘅環境，遠離令你內耗焦慮嘅人事物。5、刻意練習，提高自己專注力。6、建立穩定嘅內在能量，你個人穩定就唔會內耗，唔會亂諗嘢，自然做到專注。呢一個穩定狀態都係嗰句啦，唔係靠激勵翻嚟，係靠你每日願意靜連結翻自己，唔好長期將個注意力放喺外界嘅人事物，焦慮過去，焦慮未來。希望今日嘅分享幫到你啦，記住你要明白未來嘅日子，就算你再焦慮內耗，你要意識到呢一個只不過係舊有嘅思維模式，你暫時未改變到，唔係代表你有問題，你擺脫唔到。仲有就係，其實冇人係完美嘅，每個人都會犯錯，做得唔好嘅時候，唔代表你能力唔好。你而家成績唔好，可能只係你冇將自己放喺一個啱嘅位置，唔係你廢。OK， 唔好再不斷自我攻擊，唔放過自己啦。最後就係記住多啲同自己講你已經好叻，唔好低估自己嘅能力同努力。如果你想改善情緒壓力，對於想成為專業嘅身心靈工作者有興趣，想探索能量療愈、提升身心靈健康，歡迎你參加我下個月2日嘅線上臼井靈氣 Level 1 2聖火3證書課程。我會教你點樣幫自己做療愈，點樣幫身邊嘅人做療愈，點樣用靈氣清理空間、清理負面連結、加強情感力、連結自己等等嘅唔同技巧，等你真係可以由內而外建立一個穩定嘅自己。有興趣嘅去資訊欄報名連結啊，只係限8個，收生滿就會提早結束收生啦。如果你想一齊同一班想自我成長嘅女仔喺埋一齊嘅，加入我嘅 WhatsApp 社群月熙蛻變圈。而家我哋做緊一個每日5分鐘嘅高能量養成計劃，仲有每個禮拜群組限定嘅直播。今集對你內容有幫助嘅話，記得訂閱啦，同埋可以去 Podcast 俾翻個5分好評，仲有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人啦，你好重要嘅朋友，等更加多女仔一齊成長，變靚變叻，同埋實現一個自己都喜歡嘅生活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